唔係，以後都要學人哋咁講嘅。今日2025年5月7號， 5月7號，而家係8點，係啊。哎呀，飲就咁快啲時間，其實好似好耐。幾時等到月尾？即係做咩啊？月尾？月尾出糧啊嘛！即係我以為你中意糧尾添。我中意月頭。即係你唔係停喺嗰個長期糧尾嗰個狀態啊？改咗日本名長期糧尾。長期糧尾啊！係啊，嗱，佢一去到月尾咧，哎呀，好啦，我哋就出糧啦。月尾出嘅原來。係啊。唔係月頭出嘅。月頭咯。飲杯茶先啊！哇！哎呀，呢度啦。乾杯啊嘛！唔使噶啦，飲咪飲啦，唔好搞呢啲繁文縟節啦。哦，好啦，咁就我哋今日點啊？講啲咩好啊？今日其實冇特別嘅，咁啊又講翻漱口水啦。好咯。啊，我哋漱口水，草本漱口水。係啦，嚟啦，唔好遮住個樣嘅，擺中間。係咪好嬌俏咧？好，繼續。好，咁就嚟啦，係嘛？係啦。呢個漱口水有咩特別咧？第一咧，最強調嘅一樣嘢啊，佢係冇致癌物嘅。嗯。相信坊間都好少揾到呢啲冇致癌物嘅漱口水㗎啦。早晚飲用㗎啦，定係隨時都用得嘅。晏晝食完飯我都啷啷佢嘅。哦，咁好啊！係啊，你頭先講咗係早晚飲用，係咩飲用？係冇問題嘅，飲咗都冇事嘅。係咩？啊，飲得㗎，真係飲得嘅，真係飲得嘅。嗱，老實嘅，我呢支嘢我有賣㗎。咁其實我喺公司咧食完晏晝飯咧，我都係會用呢支嘢嚟啷口嘅。係咪咁樣啦？如果我講緊口嗰時咧，有人問我嘢咧，咁多數我都好禮貌咁樣，將我啖啷口嘅水咧係吞咗嘅。我以為你噴嗰條友添，食飯時間問我嘢，你真係抵我噴你嘅。係咯。係嘛？咁正如呢隻啷口水咧係冇問題嘅，係對身體咧完全冇害嘅。哦。同埋係高科技嚟嘅，即係佢識咁多草本做出嚟都係透明。啊，有日期㗎，有巴曲㗎，有齊㗎，堅嘢嚟㗎呢啲。佢透明係咪因為用咗嗰個攝取嗰個技術啊？係啊，用咗一個好新穎嘅技術。咁但係呢個暫時未對外公開嘅呢個技術。哦。咁就遲啲我哋係咪有啲？遲啲係會嘅，但係禮拜六睇下佢哋點樣傾先。係啊，其實佢哋有揾我傾嘅。係有揾我傾嘅，咁啊禮拜六先至再真正了解下。咁啊，即係等你消息噶咯喎。係啊。係咪佢買多隻產品啊？即係 Ada 買多隻產品啊？定係另外一隻啊？佢買咗多隻咪中藥嗰隻咯？係啊係啊。係咯，嗰隻啊嘛。係。哦。咦？即係睇下有咩玩意咁樣係咪啊？總之有啲新科技出嚟。哦。即係。例如煲啲草本嘢出嚟係冇重金屬嘅，係啦，呢個好主要啦。係啊係。即係話，就算你攞到煲嚟煲中藥都可以冇重金屬嘅。係，真係好勁啊！會有呢啲嘢。會有呢啲嘢。咁啊，但係咪合作就未知嘅，所以唔講得。哦，咁唔好講住咯。即係有意向啫，就唔有意向。知嘅。係咯，睇傾成點咯。係啊。係咯，其實我覺得嗰樣嘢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點 OK 法？即係你起碼冇咗嗰個重金屬先啦，係咪先？係咪？即係你飲落去，起碼係健康啊嘛。唔係安心咩？哦，健康安心，健康安心咯。咩？你健康就會安心噶啦。你係因為安心飲用同埋得到健康。啱唔啱啊？哦，係嘅。係咪？係。啱唔啱？有冇道理？絕對有。係。兩個讚啊！好，咁我哋呢一個漱口水啦，咁其實即係就咁吞咗落去又得，就咁一壺又得，但係其實佢裏邊係完全係冇有害嘅成分噶嘛。直頭冇致癌嘅成分。所有嘅成分係食得嘅。咁佢啷完之後咧，嗰啲牙石會唔會？佢係慢慢噴出嚟。佢會慢慢溶解啲牙石。連牙袋石，即係裏邊嗰啲都會慢慢溶解佢。即係你長期用佢咧，你就冇牙石㗎啦，唔需要洗牙啦。唔需要洗牙。咁佢會唔？譬如我哋啲有時我哋咪會有啲黃咗啲牙。
呢隻有冇用？會嘅，會白嘅，哦，都會白。會白嘅。即係佢都係慢慢幫你將啲唔好嘅嘢噴咗出嚟咁樣啦。你黃嘅係表面啫嘛。係啊。係啊，咁你慢慢將嗰啲連牙石都用到咯，咁你黃嗰啲都係漬嚟嘅啫。即係啲咖啡漬啊、茶漬嗰啲嘢，佢都可以幫到嘅。哦，明白。即係都係要時間去。一定要嘅，唔會一嘢用晒嘅。係咯。咁犀利就用咗你隻牙啦，係咪？係，我都係咁話嘅。即係等時間咯。好溫和嘅，溫和到飲得啦都話，你唔使驚。係飲得嘅。我冇試過喎。我飲過，佢又飲過。有咩感覺啊？你咪好似薄水咁飲啦，有少少中薄水咁，有少少嗰啲類似中藥味草本係啦，中藥味啲咁嘅味啊，就冇咗一般街嘅朗口水咧，好重嘅乸喉啦。冇嘅，我哋冇落嗰啲嘢。酒精啦，冇同埋有隻叫起泡劑係咪啊？未必有。有啲我見到即係我上網都發過下，就話有 SLS 係咪嗰隻叫起泡劑？SLS 攞嚟做朗口水啊？咁犀利啊！入口添啊！犀利，唔係洗頭我都唔會用嘅。咁即係濃嘅酒精一定有啦。係一定有。好重嘅酒精。咁重新啦我啲就冇呢啲。冇酒精啦。對身體唔係太好嘅成分啦，仲有人造香料啦，係啦，冇嘅，冇呢啲嘅，全部都係天然嘢，係天然味道嚟嘅，即係佢所有嘅玫瑰或者薄荷同埋草本，全部都係真正嘅嘢嚟。裏邊都有玫瑰，有玫瑰，哇，正喎！呢個係新配方嚟嘅，唔係啊，我都係之前呢個，係啦。其實呢個開過未開過，係咪都唔開？唔中意咪開咗就冇得救。唔緊要嘅，可以嘅，我翻屋企就得㗎。喂，咁唔好開住啦。你都係想攞㗎嘛？唔怕啦，我都會買嘅。你買啊？係我買嘅。做咩？即刻試飲係咪啊？係啊，梗係啦。你哋講到咁咩？其實打開搣咗個防漏蓋掩之後，唔使抌啦，有嘅。唔使抌，用翻呢隻。即係我舉高啲俾人睇下，係啦，就攞個杯仔嗱，唔係話叫你懟晒㗎，我懟少少啦。其實咁嘅嗱，唔使多嘅，係咪咁多啊？夠朗就得㗎啦，你自己每個人個口嘅大細唔同，你自己放入去感覺下夠唔夠朗。嗱，而家裝咗㗎啦。哇！史上第一人，鏡頭面前攞口，鏡頭面前現場要飲埋佢，係啦。飲咗啦，哇，好油啊！係啦，好涼，好涼啦，有玫瑰味啦，有薄荷味啦，真係有草本味啦，有冇水嘅？有水嘅味道啦，我正想講，唔係，如果咁呢個係真係水嚟噶嘛，唔係咩？咁係有水嘅味道喎。我專登引佢咁講嘅。唔係啊，真係有水嘅味道啊嘛。係咪整翻埋？真係有水嘅味道。係啦，呢支我要咗啦。咁啊，仲有。除咗呢支朗口水，除咗可以朗口之外咧，如果你滴咗啲嘢喺個，即係譬如咖喱汁啊，滴咗喺啲衫度咧，你可以攞少少抹下佢咧，都甩到嘅。唔係咁樣話你聽嘅。咁佢最適合係咩咧？尤其是孕婦同埋細路仔啦，即係因為佢冇嗰啲咩酒精啊，或者起泡啊嗰啲，冇致癌物啊嘛，飲咗唔怕啊嘛。咁如果細路仔啷開唔覺意飲咗，咪冇事咯，飲得啊嘛，冇事咯，係咪好開心咧？咁其實買呢件產品咧，對小朋友，即係屋企有小朋友嘅家長嚟講咧，係對小朋友嘅一種保障嚟嘅。係啊，對全家人都係，對全家人都係保障。咁佢有消炎作用嘅。咁如果有牙腫啊、發炎啊、唔舒服啊，你可以攞佢頂一頂嘅。即係睇牙之前，起碼你攞咗幫到手嘅。當然唔係叫你唔睇牙醫啦，可以代替啊，但係幫到手嘅。
阿公一定要睇牙醫，如果唔係好大鑊。仲慘過大病。係啊，食又食唔安，瞓又瞓唔落啊嘛。我試過㗎。點啊？應該中一二嘅時候咯，唔記得啦。打波打到隻牙隻牙鬆咗有問題，後尾好痛到翻唔到學，咁啊去咗睇牙醫。之後就係咁啦。要剝㗎咯喎。我就變成咗傷殘人士啦。我有意思啦，我就有意思啦。哦，打波打到有意思啊喺個口度。真係好犀利。我嗰陣時已經意思啦。個口係咪啲牙啊？估唔到而家3支4支5支啊！唔知遲啲會唔會有唔知咧？有㗎，嚟緊㗎啦，嚟緊。係咩？係啊。堅㗎。但係唔知有咩用啊？咪已經有啦。係咩？係。唔係喺香港係嘛？一定會有㗎。遲啲嘛。一定會有。嚟緊都歪翻到 Y7啦。行緊㗎啦，已經有啲公司用緊，唔知用嘅嘢唔夠軍部用嘅嘢賣嘅。爭幾廿年。即係你架住個海洋可以同步一齊，佢遙控個手臂做手術啊咁樣，你需要呢啲技術啊嘛。即係又反駁一樣嘢啊！啱啱我知道有人彈我做一啲有功能嘅水咧有問題。咁啊？邊個？唔係咁，我咪話俾佢聽咯。水一樣嘅嘢就係有功能㗎啦。你唔識啫。唔好俾人笑啦，講出嚟真係。科學嘅嘢你識幾多？話明黑科技啊嘛，係咪啊？科技佢都未識啦，唔講黑科技。蒸啲中藥出嚟透明嘅，你識條鐵咩？係啊，你唔好以為真係透明，好似冇料到喎。真係好勁。成支酵素都係透明嘅，我哋啲嘢。仲有咩？白金離子水已經係透明㗎啦。可能佢都唔知白金離子係咩嚟嘅喎，離子佢都唔明啦，話埋俾你聽啦，比納米仲要細2000倍啊！係單位嚟嘅，真係衰啊！講到，我聽到啲嘢真係好悶啊嘛，我聽嘅。好悶啊！唔係啊，嗰啲人講嘅嘢好悶，聽到好悶，我都唔鬼聽。咁係咯，我就唔識嘅喺度亂咁噏。佢咪有啲圍內人附和佢嘅，唔係另一件事嘅。其實佢唔係針對我嘅，佢唔係講我嘅。不過佢唔有啲嘢佢唔知啫。我而家講出嚟，我又唔係話想得罪佢嘅。咁啊，係好多人唔知噶嘛。咁高科技嘅嘢真係好多人唔知嘅。即係如果我哋唔識你，我哋都唔識噶，我哋都唔知有呢啲嘢噶，係嘛？都係透過你俾啲資訊我哋，而我哋知道呢啲咁嘅嘢。咁高科技嘅嘢，我唔係專登話佢嘅，即係話俾人聽，自己研究多啲啦。但係都睇到，就算一個用家都自己研究多啲啦。網上好多資料自己睇啦。都係嗰句咯，都話軍用嘅嘢早你50年都唔奇啊，真係㗎，係你未知啫。太過先進嘅嘢未到我哋用家嘛，即係我哋呢啲平民。琴晚食飯先同阿羅伯玩，佢話嗰個杯凍檸茶甜得滯，佢話已經叫少甜啦，都好甜，因為佢飲開冇甜噶嘛。我就攞我支改變水喺側邊噴咗一嘢，喺側邊啫喎，唔係噴入去喎，噴落側邊啫喎。跟住佢飲，佢話咦？真係淡咯！咦，真係咁神奇？我哋好似之前有個節目講過改變嘅。係啦，我成日玩㗎啦。係啊，呢個改變真係幾好㗎。唔好即係可以將一啲味精去分解，即係咪分解咗？唔好將啲味精分解，係打破咗佢嗰個。唔係佢話唔好喎。唔係啊，唔係唔好啊，唔會啊，唔係，哎呀，我都唔知自己講乜啦。我講緊係佢係會將嗰啲味精去分解咗佢，係咪？
係咪叫分解定係叫咩啊？嗱，我講一講，係咪應該將個味精裡面嘅分子結構改變咗？係。呢個較為易啲。哦，明白。咁佢改變咗就唔係味精啦。冇錯，所以就冇咗嗰陣嘢，食完又唔會唔舒服，又唔會話鹹得滯。因為味精其中一個功能咧，就係將你味蕾放大佢，等你吸收嗰個感覺多啲，就覺得好味啲啦。係啦，味精個感覺嗰個用途就咁嘅。不過出去食飯都好少冇味精嘅。通常都會有嘅，咁有人會敏感嘅味精，咁就其實有好多方法都可以對付呢啲敏感嘅，正途又有，唔正途又有啦。正途就自己問，自己揾下資料啦，講啦。唔正途就飲嗰啲啡色汽水啦，可以解嘅，自己諗啦，我唔講咁多。啡色㗎，咩嚟㗎？汽水咧，佢有啲好多鋪嘅，有啲有啲啊，好似話有嗰啲胭脂紅㗎嘛，嗰隻汽水。哦，嗰隻啊，係啊，好似話有㗎，好似啊，嗱，我唔肯定啊，知啊，好似咋，我聽翻嚟㗎。係啦，呢啲信唔信啊？大家啦，我哋都係啱啱知，唔係佢講俾我聽，我先知啊。胭脂紅嘅嘢係咪？佢識我唔識佢。我都唔識佢。嗰啲熊仔糖嗰啲咧，啲橡皮糖嗰啲紅色咪就係佢咯。係。咪講多次叫咩啊？胭脂紅。冇錯，胭脂紅。好，咪 E24啊？唔知幾多？E04。大約係咁啦，唔記得。冇專登記住。見到有嗰啲字，我都幾乎掉低㗎啦。佢嘅根源就係胭脂蟲。自己上網查下啦。係咯。有片睇添啊！喺邊度生出嚟都有。好恐怖啊！點樣刮佢落嚟，點樣做都有，全部介紹晒。個腦袋已經浮現咗一啲嘢。乜嘢啊？浮現咩？好恐怖嘅嘢咯。點恐怖啊？蟲啫嘛，有幾恐怖？好核突㗎，我覺得。有人提倡食蟲㗎。有蛋白質啊？佢係咁講啦。即係喺有其他選擇下，我就唔會嘅。我都係咁啊。我都唔會。不過我就有個老友好中意食嘅。即係去泰國，佢真係拿住兩串蚱蜢係嘛，就咁嚼啊！仲話請我食，我話我唔食，你都唔食。好恐怖喎！成個型嘅喎。係啊，即係蚱蜢同埋多數撈埋啲蠍子啊，咁都好多嘅一紮嘢㗎啦。係啊，好多嘅。哇！蠍子有個菇啊！嘅燒過，咪經過高溫嘅油炸之後，會冇咗嗰種毒素咧？有部分係因為高溫啫，唔一定油炸嘅，燒都得嘅，即係煎炒煮炸。總之你整熱咗佢就會改變咗啦，所以就唔係毒咯。咁唔係所謂嘅唔係毒，就係對人唔起作用啫。佢啲嘢喺度嘅，不過改變咗咁解，唔知噴改變得唔得咧？我唔敢咯，如果真係擺喺前面噴，即係有條眼鏡王蛇係嘛，攞啲改變噴下佢先，跟住俾佢咬。我噴佢定噴自己啊？噴佢啦，梗係佢有毒啊嘛。嗱，千祈唔好玩啊！呢個老作好危險㗎，係啊！千祈唔好去試啊，試都唔關我事嘅。係啊，我哋吹水嘅咋。試完冇事就話我聽冇事啦，有事唔好揾我啊！我唔理㗎。真係今日吹水都幾開心。係啊，咪就係咁啫嘛。講下啦，啲搬嗰度係咪啊？係咯，我哋搬嗰度又未確定住，咁啊睇下9號開個會，睇下點樣去向啦。如果係11號搬到咪11號搬，如果唔係嘅或者有其他地方考慮嘅，咪再公佈下咯。咁啊，當然希望揀個有地利啦，有啲人流啦，即係會對我哋好啲啊，或者大啲嘅地方，大啲可以打關鬥啦，係咪好開心咧？唔開心，就一開門就要打關鬥入去，打3個關鬥都碰唔到牆嘅啦，幾大咧啲地方。喂，如果搬咗個大啲嘅地方，咁就要多啲嘅產品嘅咯。
係咩？係啊，即係我賣一個產品，但係我賣好多係唔得嘅，一定要賣好多產品，好多款嘅產品，好多款嘅產品，咁啊慘啦，做死啦！唔係喎，我聽到都聽到啲人講話，你研究10個產品，可能成功嘅可能得1個嘅喎。其實我研究咗好多產品嘅，係啦，幾百個產品嘅，所以等出嚟都係唔係好多嘅啫。即係你數到我有賣嘅嘢，可能100幾10樣嘅啫。都夠得起頭啦。冇命嘅，要做咁多嘢，梗係啦，做唔做完要你洗啲嘢，你都大鑊，啲水費都窮啊！因為你係親自監製噶嘛，親自製造咁啲嘢全部。係啊，親自佢落手落腳做㗎。係，所以都好辛苦㗎。既然咁辛苦，係咪要支持下咧？多支持啦！係啦，係喎，我都唔記得咗講添。我轉咗電話號碼，真對望唔望到咧？你唔係轉咗電話，呢個係你真真正正嘅接單電話係啦，之前嗰個唔好打舊㗎啦，我呢個係啦，嗱，大家要記低佢，記低佢。係啦，就打呢唔係 WhatsApp 呢個電話啦，唔好打電話俾我。唔記得就睇翻呢條片。係啦。係啦，第日我加埋喺底下寫埋出嚟先得。隔離音樂好似有戲啦，係咪？冇啊，你可以繼續講啊。其實隔離咧係咁播咧，係咁嘣嘣嘣嘣嘣嘣咧。佢嘣唔緊要啊！你玩打 band 啊打 band 咧，你唔好走去播 YouTube 啊，大佬啊！你播啲歌出嚟犯法㗎嘛，一陣錄到落我嗰度，我俾人黃標咁點算咧？係咁啊係，而家大聲咗啦，都唔知未聽到我哋講嘅。YouTube 唔會黃標你嘅，係會將你段片嗰個拉神咧個版權費俾咗個持有者嘅啫。即係個標數啊！如果你係高標數咧，你有廣告噶嘛？佢會將佢嘅收入俾佢嗰個版權持有人。就唔會黃標你，除非你講啲好鬼敏感嘅嘢啦。咁就真係黃標嚟啦，或者我成日都講啲敏感嘢嘅喎。使唔使拗下先？係啦，唔係喎。係啊，我而家見到你喺度拗下咁，你唔係啱？我覺得呢度有粒嘢啊嘛。我以為你見到我拗你又拗。其實係嘅，傳染病嚟啊！啲拗。即係等於打喊路，隔離就係打喊路。好彩啊！黑黐大魔王就弊啦，吹咗你。你知唔知邊個黑黐大魔王？卡片嚟㗎嘛？你有冇睇過㗎？冇。當然我相信你係冇睇過。我冇睇過。一個肥嘅攣二別雞，好似神燈嗰啲咁嘅造型。冇錯啊，係啊。冇啊。佢好似喺個湖度，喺個湖面出嚟嘅。我記得好似。應該係好細個。係好細個。我聽過呢個名，我聽過呢個名。係啊，我睇嘅時候都好細個。真係好細個嘅喎。藍寶石王子咧？有，好靚嘅。嗰支筆好特別噶嘛，佢點寫藍寶石王子都會寫藍寶石公主噶。係咩？有呢個情節嘅咩？有，呃唔到人咯，因為嗰支筆係唔知係咪喺叮當度嚟嘅咧？誠實筆咧？唔係喎，我印象中最深刻係嗰個，好似有個精靈，係有個僆仔喺度吹住個 D 打咧。係啊。我唔知係精靈定係人嚟嘅，我醒唔起咯。人嚟嘅，人嚟嘅。算啦，你冇乜印象啊？你應該係未見過嘅。我就以前細個嗰時，我係搞唔清個性別問題啊。其實佢係女仔啊定係男仔嘅？佢係女仔嚟嘅，係咯，但係佢扮王子。哦。因為繼承嘅問題，佢要由細到大都扮王子。即係得佢一個嘅啫。係啊，所以佢嗰支誠實筆就令佢露咗一下咯，點簽名都叫做藍寶石公主咯。但係呢套嘢裏邊有魔法嘅咩？唔係，嗰支筆係科技嚟㗎，黑科技。係咪㗎？係，嗰支筆係黑科技。嗰陣時煉金術士時代啊嘛。係啊，賣下廣告先，煉金術士啊，煉金術師啊。即係有古堡啊，有咩巫師嗰啲年代啊。煉金術師我就知佢係嗱，冇一定有啦。即係話煉金啫，其實咪就係科學咯。係咯。
即係等於中國嘅咩煉丹啊，其實根本就係科學嚟㗎嘛，啲係佢都係練啲嘢啫。咁煉丹都有重金屬嘅。哇，係啊！煉金術都係搞緊啲金屬啫。油城機賣廣告啦，梗係入。梗係啦。但係煉金術師咧，我最早期咧，我聽呢個名咧，係咪我就印象中就係咪將碳變做黃金啊？唔係，碳同鑽石嘅分子係極似嘅。想咁樣做啫，但係佢哋係搞黃金嘅煉金術，就唔係搞鑽石嘅。係咯。呢就我最早期聽翻嚟，應該係做呢樣嘢。因為搞鑽石嘅有人做嘅，我哋朋友當中都有嘅。但我唔記得問佢啲，我都想攞啲嚟批發啊。唔係真嘅，有真係嘅。以前我有朋友係做真嘅，咁最近就有朋友揾我話想馬拉嗰邊搞人造鑽嘅首飾。幾靚下嘅喎，話我都要問佢攞啲資料先。邊個咧就係阿草星啦。我都要問下佢攞啲資料先。即係佢而家搞呢啲啊佢幫人啫，幫個朋友啫。咁咪正啦，喺嗰邊開鋪。係咯。咁啊，到時咩揾人做？唔係啊，有人當地人做。係咯，當地人要當地人做。咁你變咗你個客源係開遠啲咯，係咯，即係可以。因為嗰邊已經賣緊我啲番梘啊嗰啲㗎啦，有㗎啦，賣緊㗎啦。其他咩能量毛巾啊、手帶呢啲已經係過咗去㗎啦。已經係有㗎啦。所以喺嗰邊見到係絕對唔奇嘅。嗰邊識我嘅人都會有。所以去到馬來西亞，係啊，係咯，馬來西亞都有佢嗰啲產品嘅。有我嘅腳毛喺度。係啦，腳毛。腳毛啊！留咗幾多條啊？好多，非常多。非常之多啊！係啊，非常多。你成日都去㗎嘛？係啊，我嚟緊要過日本。去日本？係啊，等我去鎮住佢，唔俾佢震。係我去鎮住佢，唔俾佢震。7月喎。7月喎。唔係好快㗎啦，可能呢2個禮拜就。突然間我會通知你啊！喂，我要飛啊！唔做得節目啊，不如錄多2集。咁啊，穩陣啲係嘛？穩陣啲啊，係啊。如果唔係就我最多係喺嗰邊現場直播㗎咋，開住個電話咁啊。今次會夾翻架機喺度，即係行一啲地方嘅時候都會影下。你講日本？係啊。買嗰個咩？煙索啊，嗰隻叫咩？我唔係嗰啲嚟嘅，我有啲舊嘢喺度，我嚟用。買咁大部嗰啲啊？唔係，我有嗰啲帶嘅，真係以前孭喺度嗰條孭帶嗰啲，我係有。好誇張㗎，好粗嘅嗰啲帶，又好硬淨，等你孭架機喺心口唔會喐啊嘛。係啦，咁但係你箍住個心口，你唞氣又好辛苦嘅。係咯。我真係〜唔明點解會發明呢樣嘢，跟住有一條咧就箍喺條頸揼落嚟，再放架機黐喺心口嘅。但係為咗唔俾佢喐咧，佢整到嗰條嘢好重，好似孭住8兩金咁樣，大佬啊，真係頂唔順啊，好唔舒服，出汗又唔舒服，天氣熱真係搞唔掂。咁諗住帶個咩啊？夾喺度，好似呢個咪咁樣夾喺度，行住影咯。我一着件有心口有袋嗰啲衫，咪插住個機喺度。依家嗰啲細機，即係頭先講嗰啲夾咧，都可以去到4K 嘅。係啊，好高解像啊！8K 都出咗啦，係咯，8K 都出咗。即係科技嗰種先進。你就算唔講呢啲啊，你而家嗰啲即係 A 貨嗰啲啊，係咪4000萬、5000萬、8000萬像呢啲有晒㗎啦，出晒㗎啦。不過夾住佢咧就方便啲咯，唔使揸住。係啊，用攝石嗰啲最方便。我以前住緊帽噶嘛，我着嗰啲有啲人就喺呢度噶嘛。係啊，大帽嗰啲多用途啊嘛，變咗。有時我好中意睇嗰啲咧，就係頭先你講夾住頂帽，跟住走去騎單車啊，
騎呢個越野電單車嗰啲咧，睇住佢哋嗰種現場感咧，好刺激嘅。係啊，好有真實感啊！係啊，我 YouTube 好中意睇呢啲片㗎，即係有時佢會彈俾我睇，我一定睇嘅。或者係踩住滑板喺呢個高好高嘅斜坡啊，啲山嘅斜坡衝落嚟，咁啊！馬路嚟嘅真係，係啊，飛落嚟，好好睇嘅呢啲真係。不過呢啲嘢自己做唔到啦，我好怕，我驚粉身碎骨啦！呢啲點會？真係好快㗎喎，啲速度，快到爆！即係我呢個年紀又唔好揾啲咁嘅命搏啦。年紀大啦，睇過啲後生仔跳樓啊？唔係真係跳樓運動啊，唔係真係跳樓啊，係跳樓運動。有啊！我玩調轉㗎嘛，我爬㗎嘛，我以前由底下爬上嚟。係啊。我有齊架撐㗎，爬嗰啲就唔係好難嘅，天然嘅唔難嘅，天然唔難，人造嘅先至難嘅。即係佢俾啲倒吊嘅懸崖啊，係啊，要徒手爬。天然嘅好多罅位啊，好多凸位，好好爬㗎啫。甚至乎一條罅位啊，我哋攝隻手入去。攝隻手入去啦，跟住揸個拳頭咁咪可以頂住啦。一隻手就唔得噶啦，就可以吊起成個。哇，咁勁嘅！好多方法嘅，一粒火柴頭都可以。攞隻手指公撳住佢，再用兩隻手指掹住咁啊，扯起成個。哇！好多玩法㗎。唔驚斷嘅咩？我驚粒石斷。係咯。佢斷我就冇命，因為要做保護點嘅。我哋話 set 啲保護點嘅，要揾啲有名堂嘅嗰啲叫甩屎啊，或者啲 fan 啊，試入啲石罅咁樣，我嚟做保護點嘅，即係再加嗰啲扣咧，扣住啲帶，咁你將條繩扣咗落去，變咗有個保護喺度，你跌都係跌咁長嘅啫，唔會跌到落底。即係每排一段仔，即係2-3步你就要落一個㗎啦。即係類似即係睇電影我都睇過嘅，即係有夾掣咁樣啊嘛，係咪啊？夾掣嗰啲叫 fan，即係一插入去就放手，佢就會彈開，就會彈開嘅，支撐住你成個人嘅，係。哦，咁就安全啲啦。好安全㗎啦，咁就好安全。好安全。跌落嚟個距離有限咯，你唔會一嘢搭到地下度咯。唔燒炮仗嘅話，好安全。一燒就燒炮仗嘅意思係一個掕一個啊嘛。係啦，甩完一個再甩一個，啪啪啪啪啪啪啪咁樣成排飛咗出嚟，即係你冇咗保護點啦，咁你就直落啦。咁就點細啊？要唱我說過要你快樂啊！快樂啊！此樂不同下樂。好啦，咁我哋講下都講咗好耐。係啊，我哋要食飯。隔離又打鼓啦，我哋又肚餓。係咯。佢哋又打鼓，我哋個肚又打鼓。係咯。原來吹咗成300個字。係。好咯，咁我哋講呢度為止。係咯，其實今日都唔係講咩嘅，交代下啫嚟。因為咧，上次已經話搬嚟搬去都搬唔到。啱啱播完嗰集節目又搬，結果今日都係未搬。本來係話11號㗎，我哋都約晒㗎。點知佢琴日突然間話改嘅。係咯，睇下決定成點啦。咁梗係好啦，你突然間大咗幾倍俾我，梗係開心啦。同埋後邊可以減少好多雜物啦。其實嗰次咧係錄製咗個背景嘅，不過後尾你咪話好閃嘅。係啊，揸住個產品冇咗啊，入咗型。因為好有時佢嗰個背景咧太過雜咧，佢變咗佢因為佢唔係啲好高階嘅軟件嚟嘅，所以做唔到咁高階嘅要求，變咗佢會有時會 cut 咗你啲手啊，閃不停閃咧，或者你個人側邊啊，成日喺度閃下閃下。咁如果有個正式嘅綠幕啊，咁就會好好多。我有喺度嘅，我冇落。算把啦，而家都搬啦，咪咯，搬咗先啦，係啦，搬咗先搞啦，真係。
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好啦，希望下次有真正嘅新環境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好啦，冇都應該係日多一兩集嘅啫，點都有嘅。一定有嘅。再唔係個柴灣鹿啊！唔好玩啦。咁咪唔好玩，好好玩㗎就。唔制。要揾一日嚟玩。哇！如果去柴灣，就真係要假期啦。去到都已經拜拜，係嘛？好啦，我哋講到呢度為止先，記得支持我哋啊，支持財寶啊，同埋支持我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拜拜。